釘仔我換咗3間嘅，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就係我哋要去又一城嘅哆啦 A 夢嘅店啦，呢個唔係叫店，係叫限定店。嗱，我哋咧嘟咗閘出去之後咧，就經過呢個C出口，咪行去 C出口。我想講出邊都有排打卡，但除咗咧喺出邊有得影，入邊都有得影相，佢啲唔使錢嗰隻添。你可以入口入邊大家睇嘢啦，入到去之後咧就會見到咧有呢個嘅灰色迷你哆啦 A 夢嘅樣啦，同埋咧。有好多咧電影有嘅場景啊！大家睇到，大家有睇電影嘅話都知㗎。有好多唔同嘅場景法啦，同埋咧有好多唔同搞笑嘢。話咧呢個咧就係打卡用啦，呢個就係厚厚地嘅場景法啦。我咧勁傻仔咯，有一個咁大嘅門咧唔入啦，但係有咗個細嘅門啦，即係我完全咧掛住下邊睇唔到啊！呢個仲有個45週年嘅 logo 添喎，呢度咧就俾人投稿啦，到底係中意邊個角色？最好睇呢個。呢度咧就係擺咗一啲咧。咁多年以嚟嘅哆啦 A 夢嘅一幅圖啦，幾靚嘅。呢個咧哆啦 A 夢咧喺動漫展都見過㗎啦，呢個勁大 cushion 2399啊嘛，呢個唔係我預算之內。呢個我覺得幾靚嘅，呢個就係買嘅地方啦，抽卡嘅地方，我唔知抽唔抽，等陣先。喺呢個 Top 商場度入啦，但係好冷場。呢啲就係價錢啦，要唔要大家睇先？我想買公仔，呢個咧動漫節見過啦。呢個公仔勁大，啲公仔好靚呢個。仲有咧好多隻袋啊，同埋嗰啲卡通可以買啦，同埋好多酷筍哆啦 A 夢，同埋咧文具區咧都好豐富喎啲。有筆啊、簿仔啊、file啊、零件夾啊嗰啲都可以買。同埋咧，仲有鐵嘅筆盒，好耐冇見過鐵嘅筆盒啊，大佬。同埋咧有好多吊飾買。我最後尾就揀咗呢個啦，幾靚我覺得呢個都。29.9。唔好意思，呢度可以用咩支付？支付寶嗰啲人。好啊好啊。就喺最邊一代哆啦 A 夢咧，喺留言嗰個。下集我會帶大家去到呢個Mega Box嘅爆燈嗰度食主題餐啦，大家記得留意我嘅影片啦。